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定邦。今日咧就會講下12月嘅奇門運程嘅。咁其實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 check 清楚我哋出生嘅年份。咁其實2月3號或者2月4號之前咧，你好大機率就係當係上一年嘅。即係呢個咧已經講過，又係冇錯咁多次啦。咁記住年份尾數。咁唔係話你即係自己咩心裏邊諗咩數字，唔係啊，係你出生嘅年份尾數。好唔 OK？嚟緊我會舉辦2025最強增運慈善講座，內容包括2025年催官催財風水陣、奇門遁甲運程全面睇、招人緣旺桃花秘技，同埋教你減壓呼吸法。活動扣除開支將會全數捐作慈善用途。現場嘅參加者仲可以獲得由高增加持嘅如意扣一個。即刻掃畫面上邊嘅 QR code 登記啦。咁出生年份尾數1嘅人咧，去事業運咧喺12月就會有比較顯著嘅回升啦。咁迎嚟一啲比較關鍵嘅機會，咁亦都會得到上司嘅賞識啦。即係基本上今個月咧係比較好啲嘅，咁亦都係你展現才華嘅好嘅機會啦。咁所以就不過避免就要自視過高啦，即係驕傲，即係好多時咧就反而咧驕兵必敗啊。咁一字尾嘅人咧，咁其實喺今個月份咧還可以嘅，同埋我會覺得咧都會有少少錯誤可以發生。咁呢啲咁嘅錯誤咧，就我會稱之為可以叫反省。你可以反省下，即係自己咧喺呢一個月份裏邊啊，究竟我之前有冇啲嘢可以做得更加好？即係唔好成日覺得自己犯錯啦，即係有冇嘢可以做得更加好？反省下自己啦 ，evaluate 下自己依家嘅位置，即係咧你可以審視下依家我做嘅嘢啱唔啱咧？有冇啲嘢可以再做得好啲咧？即係咁樣咯。咁因為呢股力量咧係會轉化成為一個正能量，係會幫到你嘅。咁同埋就可以去喺嗰度啦，去如果你想去即係轉運啦，可以喺呢個西南邊裏邊可以去念下經啦，即係尤其是心經啦，呢啲係有幫助嘅。咁面對挑戰嘅時候咧，咁記住我哋反而咧要去注意下有冇犯錯啫，即係基本上犯錯就係我哋今個月份裏邊最要注意嘅嘢。財運咧就係喺呢個月份裏邊，你會可以收穫到好多創新嘅想法啦，你可以話好多創新嘅嘢，你嘅點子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你諗嘅嘢咧，即係可以係創新少少，咁亦都可以變成實際收益啦。咁開業啊或者係投資啊各樣嘢咧，今個月係會比較大膽少少嘅，咁亦都可以有所突破。咁亦都喺生意上面有貴人嘅支持啦。咁嗰啲貴人咧，有時你唔會知道究竟係咩樣。即係有時可能係一啲偏你嘅人啊，即或者甚至乎可能係你估唔到嘅人啊，咁可能係會反而係幫到你嘅。咁所以唔好淨係望人哋嘅外形咧，就去分別佢係咪你嘅貴人。喺關鍵嘅時候咧，佢哋會助你一臂之力噶啦。咁同埋就會有少少良性競爭嘅，即係喺呢個月份裏邊。咁健康方面咧，就筋骨方面會有啲比較多嘅困擾啊，可以話。咁可能就如果你想應佢嘅話，即係就做多啲運動。咁做多啲運動，你 muscle 你筋骨一定會攰噶啦，咁咪當應咗佢咯吓。不過又真係要小心㗎，小心真係過度疲勞就真係會唔方唔應啊！咁所以休息啦，就係令到自己嘅令到自己個肌肉咧去復原咧，都係好重要嘅。咁呢個月份，如果你本身已經有啲病痛啦，呢個月份亦都適合開刀做手術。咁過程咧就比較順利啲。咁同埋咧就病人恢復嘅情況咧都會係比較良好啲嘅。咁感情方面咧就桃花係會比較麻麻地。咁亦都係記住色字頭上一把刀，就有時唔需要話太大膽嘅。咁亦都係追緊女仔或者男仔嘅人咧，咁可以用多少少嘅創意。OK， 即係用多少少創意。咁有伴侶人咧就要注意下即係大家嘅相處模式啦。咁如果有啲嘢你覺得可以拎出嚟講嘅，即係令到自己大家可以更加好嘅，不如攞出嚟講。因為我覺得呢個月份for1號尾嘅人咧，其實就係審視，即係審視自己嘅工作，審視自己嘅財運，審視自己嘅感情，即係有冇啲嘢可以令到自己更加好。出生年份尾數2嘅人，就今個月份咧就工作運勢咧就硬係好似有啲嘢咧阻隔住你咁樣嘅，即係今個月咧其實就有少少艱難，即係有座大山啦，就好似擋住喺面前，哇！又好似咧好似一個爬山者、登山者咁樣，有啲嘢係令到你好辛苦，即係會 struggle。OK， 咁就努力啦，但係就未見到實質嘅成果，咁淨係好似勞勞碌碌咁樣啦，就一無所獲啦。咁有時個感覺咧有少少好似原地踏步嘅。咁所以呢個月份咧就比較叫做係，佢唔係話進展得好厲害嘅月份。咁其實咧單靠你自己嘅力咧，有時係使唔上力嘅，所以適當嘅時候你都係揾人幫手會好啲。
咁可以幫助打破呢個困境，即係呢個好似僵局咁樣。財運方面咧就求財無門啦，就亦都唔有時咧就收入方面，即係如果你係穩定性嗰啲還好嘅，但係就如果你係即係投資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唔謹慎管理自己嘅資金咧，應該就係破財噶啦。咁我會覺得咧就亦都有其他人會嘗試分你嘅財嘅，即係有人會虎視眈眈你嘅財噶，咁所以呢一度你自己都要小心啲。咁然後就比較氣虛啦，體力啊各樣嘢都唔係好足夠。咁所以就我都係覺得休息睡眠係最緊要嘅，咁同埋抵抗力可能都係會比較低，因為咧呢一度佢係空亡啦，空亡咧就係代表係心裏冇底啦，冇能量啦，能量低啦，咁所以就記住呢個月份咧，我會覺得咧休息同埋就有時唔需要話成日都係工作嘅，即係有時係可以出外去散下心啊，即係或者叫做令到自己心情好啲，咁我覺得呢種都係 recharge 能量嘅一個好方法嚟嘅。感情方面咧就做人咧就要潔身自愛嘅，咁婚戀先至會美滿嘅，咁所以如果有任何唔正當嘅男女關係咧，咁我會覺得喺呢個月份就會付出代價嘅，咁所以喺呢個月份裏邊咧，你有啲糾纏不清嘅關係，咁樣係要小心噶啦。咁單身者咧就面對異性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會比較怕醜啲嘅，即係冇能量。咁我覺得你可以顯現得自信少少。咁自信少少，咁你先至會個心儀對象咧，先會喂，咁佢先夠膽同你一齊噶嘛，係嘛？咁唔好錯過一啲美好嘅姻緣咯，大膽啲。咁只不過係已婚人士已經有伴侶嘅人咧，就比較多問題啫。我2025年蛇年運程書已經推出咗啦，入邊除咗有12生肖蛇年運勢大預測，仲有9宮飛星增運法同埋奇門風水實戰教室等等嘅。經網上訂購嘅朋友咧，仲會附送一張由高僧大德加持嘅文殊菩薩卡一張添。快啲 click 入去留言條 link 訂購啦！好，咁3號尾嘅人咧就工作喺呢個月份咧就比較叫輕鬆啲啦，即係輕鬆啲。咁日常嘅工作咧就都唔算話太過繁忙，咁亦都有時間可能同啲同事啊，就或者 friend 啊八卦，咁亦都係可以係咩講是非啊咁樣啦吓。咁所以咧今個月份咧容唔容易會有啲是是非非嘅咧，其實係會容易有嘅。所以你記住輕鬆，即係或者茶餘飯後嗰啲 topic 咧係好緊要嘅。有時要收下把口，即係人哋嘅嘢就唔好 comment 太多啦。咁所以咧就容易係會有啲小人作祟嘅。言行舉止裏邊亦都係會容易俾人少許攻擊啦，即係唔係話好多，即係少少攻擊啫。咁記住就小心你把口，即係禍從口出。財運方面就收入相對係比較輕鬆啲啦，就喺合作生財方面先至會遇到困難啫。咁我覺得你自己單飛會好啲嘅，即係今個月份咧就自己賺自己錢，咁我覺得會好啲，因為始終都係容易有是非啦。咁所以就自己去賺錢會係輕鬆好多，就唔使理咁多人啦。咁喺健康方面，睡眠質素咧就反而比較差啲啊，因為騰蛇咧即係呢粒星咧係代表係發夢啦，咁亦都係代表係即係可能會發啲好真實嘅夢啊、噩夢啊，或者係你成日好似一瞓極咧都好似瞓唔着啊，即係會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最主要都係呢個睡眠質素啫，即係作息係比較差啲。咁亦都要重視下口腔同埋呼吸系統嘅毛病，咁呢度亦都會容易引發少少炎症啦，即係雖則唔係話有啲咩大嘅毛病嘅，但係就都係容易口腔炎啦。咁同埋就感情方面，情緒波動反而係會比較大啲，咁亦都係會因為感情而去流淚啦吓，即係我哋叫做係會唔開心嘅，即係或者係因為啲叫感情裏邊嘅嘢會好苦惱。咁因為騰蛇嚟到煩惱啦，幽門代表係感情啦，咁所以咧感情上嘅煩惱咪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咁亦都可能咧有啲叫做係再惡劣啲嗰啲咩關係咧，即係假設如果你本身係有啲唔係咁健康嘅關係，即係可能係 one night stand 啊，即係甚至乎可能係一啲比較 casual 啲嘅，即係肉體上嘅關係，咁呢個月份就一定係煩死你噶啦。咁我建議啊，梗係唔好咁 casual 啦吓。咁會為自己嘅決定而負上一個責任啊，同埋後果嘅。咁所以就記住要三思而後行。咁年份尾送4同9咧就會係一齊嘅。咁事業上邊，咁工作上邊咧就係會面臨唔少嘅挑戰啦、奔波勞碌啦，但係事情咧就有少少係會停滯不前嘅。咁同埋咧就上司亦都可能會比較係喺呢個月份裏邊係比較煩啲啊，即係上司又會係比較多壓力俾到你嘅。咁所以喺呢個月份裏邊咧就，我會建議你係冷靜思考啦，放慢小腳步啦，你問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嘢先。即係認清楚自己係遇到係嗰啲係咪真係問題先，同埋亦都即係如果假設啦，上司俾壓力你，咁你當嗰啲係原動力定係壓力，咁你自己亦都可以去諗一諗嘅。咁同埋就多人多事啊，
咁喺財運方面咧，就財運係我諗呢個月份都要等一等，即係以守為攻會好啲。因為呢個月份咧就唔算話係太好，咁甚至乎係容易會輸錢嘅。因為咧呢一度我見到嘅就係，尤其是同人哋合作生財啦，可能會俾人去呃你，即係小心一啲叫買咗啲假嘅嘢啊、假嘅 plan 啊、假嘅咩金融產品啊，呢啲全部都係要小心嘅。好，咁跟住然之後健康咧就腳部嘅受傷就會比較容易嘅，即係容易係可能係會扭親啦、整傷啦，就或者無啦啦拗柴啊、跌咗落個坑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會發炎啊、紅腫啊，就係咁嘅。咁所以就腳部咧係要自己注意下，即係可能係肌肉方面嘅，即係肌肉方面嘅問題咯。尤其是行走道路嘅時候，咁最好就做下啲熱身啦。咁可能係會降低，即係運動嘅時候做一啲熱身咧，可以降低你運動受傷害嘅風險嘅。咁感情方面咧，就婚外情或者外遇嘅機會率係比較高啲。咁有時可能係自己身痕啦，咁就我會建議大家又係三思而後行啦。我不嬲都唔建議大家去搞咁多嘢嘅。OK， 咁認清楚自己身份先咯。即係如果有伴侶嘅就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單身嘅人咧反而係會比較多選擇㗎喺呢個緣分裏邊。咁下一個就到5同0啦，5同0嘅人咧就會係一齊嘅。咁喺12月裏邊，咁目前嘅工作咧就比較多挑戰嘅，就比較多問題嘅。尤其是咧有好多時嗰啲問題咧係暗地裏嘅問題，即係唔係好明顯，但係咧暗湧，即係好似有啲嘢好似隱約你已經 feel 到有啲嘢好似想發生，有啲暗湧嘅。咁同埋咧就牽扯嘅人同事係比較多，咁所以有時未必可能係一個 party， 即係可能係一啲叫辦公室政治啊，成日你 feel 到好似咧有啲叫明爭暗鬥，但係我會覺得呢個月份咧似暗鬥嗰隻多啲。咁同埋就有多嘅唔切實際嘅想法啦，即係如果喺工作上邊咁，亦都會導致到事情咧係容易失敗告終嘅。咁所以呢個月份咧就保守少少為妙好啲嘅。咁尤其是就出生年份尾數5嘅朋友，運勢會係比較好少少咯。咁因為容易可能會有人同你去合作啦，咁亦都可能會突破到呢個關口啦。財運方面咧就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嘅，咁尤其是投資項目啦，一定要小心，有好多假嘢啦，即係完全係嗰啲嘢係根本係假嘢，係可能係一個騙局。咁所以咧就小心咧投資係長空，到最後可能合作亦都係個懷鬼胎啊，自己理自己嘅嘢啊，可能講大話啊，即係咁樣都唔出奇嘅。咁所以咧就喺財運方面，我會覺得今個月份係極之危險嘅，即係特別容易俾人呃。咁如果係你真係要去投資嘅話，一定要做好功課，做好準備，做好風險管理。咁喺身體方面就比較虛弱啲。咁而醫生啦，即係你去求醫，亦都好難去查清楚呢個真正病嘅原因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個即係有少少怪病嗰啲啦。咁亦都可能係疾病轉移咗去其他地方啦。咁可以試下中醫調理嘅。咁由呢度咧就今個月份旺中醫草本嘢多過旺呢個西醫嘅。咁可能效果會係更加好啦。咁當然啦，適當飲食或者係運動係不嬲呢啲都係知噶啦。咁感情方面咧就可能係會有少少嘅有伴侶嘅人係特別要小心啦，因為可能會想講大話噶，即係喺呢個月份裏邊可能想講大話啦，可能會想去偷食啦，就或者想試下啲叫做係平時唔敢試嘅嘢啦。咁我都係不嬲都係勸你咧唔好搞咁多嘢噶啦。咁亦都係要注意下，即係有冇另一半會講大話啦。所以好多時咧就喺呢個月份裏邊，5同埋0嘅人咧係比較多嗰啲隱瞞，可能亦都會比較多猜疑啊、猜度啊，即係好似大家唔係好知大家心裏邊諗緊乜嘢嘢。咁所以咧就靜落嚟，你真係好想知嘅，咪即係咁去對質下問下咯。因為你咁樣去猜疑咧，有時各懷鬼胎，疑心生暗鬼，仲更加唔好。年份尾數6嘅人，你今個月裏邊工作上邊咧會有啲突如其來嘅麻煩啦，或者係甚至乎可能係會引起一啲亂子啊，即係哇突然間好亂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就令到你會比較，你可以話驚心動魄啦，即係比較膽戰心驚啲，即係可能會爆鑊嘅。咁呢啲麻煩咧多數都係由外部嘅因素引起嘅。咁好多時未必係你自己嘅錯，咁可能係人哋嘅錯，即係可能係人哋引起嘅錯。咁但係就你如果同人哋去嗌霎啦，即係去爭執咧，咁其實都係無補於事嘅。咁所以咧就合作啦。咁有啲乜嘢嘢咧就係病向淺中醫咁啦。即係你覺得喂，好似呢個唔係好掂嘅，咁你就即刻要同人哋講噶。
即係唔好等到問題咧發生到大鑊嘅時候咧，你先嘗試去解決。因為記住呢啲係爆鑊，即係已經係潛伏咗一段時間噶啦。財運方面咧，亦都可能係會遇到一啲叫意外嘅驚嚇啦。咁呢啲即係啲驚嚇咧，會唔會轉為呢個驚喜咧？就好睇你對本身對市場嗰個叫洞察力啦。咁要做好呢個風險評估啦。咁千祈唔好衝動投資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今個月份衝動投資就一定死梗嘅，即係嗰啲就一定唔係驚喜嚟啦，一定係驚嚇噶啦。同埋咧呢個月份咧就唔係咁利於去合作咯。即係如果你係合作求財啊，同人一齊賺錢咧，呢個月份可能係會比較多嗌霎噶。咁亦都可能係會俾人連累嘅。健康方面咧就會突發性有啲叫小毛病啦，但係呢啲毛病咧都係嚟得快去得快。咁亦都容易係會發燒啦。咁心血眼嘅問題亦都可能係會有啦。但係整體嚟講應該都係虛驚一場嚟嘅。咁喺呢度就我會都係建議病向淺中醫，即係唔好等到好似啲嘢嚟到晒已經係去到哇化解唔到啦，即係或者叫做係好大病啦，就或者係已經係出血啦，即係或者已經係發炎啦。咁已經有個好大嘅警號嚟噶啦。咁所以你萬一發覺自己有少少嘢唔係咁舒服，即快啲去睇啊。感情方面咧，對另一半嘅唔信任啦就會比較係會增加嘅。咁過度敏感啦，多疑啦，即係唔知點解就好似好驚，有種恐懼咁。咁所以咧就喺感情方面咧就可能會好驚另一半會出軌，即係會唔會係可能係你，就係咁咯。咁嚴重啲嘅話咧，就會成日會因為呢啲咁嘅嘢鬧交。咁所以記住，大家喺拍拖啊有另一半嘅人就唔好有心病。盡量我都係覺得係講出嚟係會好啲嘅。單身嘅人咧，咁喺呢個月份可能係會反而係擔心，哇追唔到，即係反而係擔心第二啲嘢咯。即係追下，跟住點解對方唔應我嘅？追唔到喎，就好似失敗喎。你會反而有驚，即係驚人拒絕你，驚人去唔接受你咁樣咯嚇。年份尾數7嘅人就喺事業上邊咧就反而幾好喎，即係會迎嚟轉機啦。就亦都可能會有啲貴人去幫助你嘅。不過咧就可能呢個月份咧，你會做嘢就比較死板啲啫，即係個人唔識變通啊。咁所以人哋去幫你嘅時候，你自己都要變通一下。咁同埋就有時如果太過硬得滯咧，即係做事風格太過硬得滯，亦都係對你事業運係唔好嘅。OK， 所以有時咧就放低輕鬆啲，咁亦都係會執行嘅時候咧就唔好太死板，即係有時靈活少少咧。我會覺得咧呢個月份係反而對你有利嘅。咁尤其是如果對一啲制服團隊啊、軍警界嘅人係呢個月份係非常之好嘅。財運方面咧就最困難嘅時刻咧就亦都可能係呢個轉捩點嘅開始嚟嘅，即係去到呢個底部又上翻嚟㗎嘛，終於上翻嚟啦。咁改變你嘅思維方式啦，審視一下自己嘅財務策略啦。咁呢個月份都係有啲壓力嘅，即係如果你講錢嘅話係都仲係有啲壓力嘅，但係可能會有啲人會幫到你。OK， 即係會有轉機嘅。咁記住喺逆境當中啦，就最緊要你當每次逆境都係個學習機會咁就得啦。健康方面咧，嗱特別容易有血光之災嘅，即係呢個月份咧特別容易被利器所傷啦，甚至乎有啲小手術可能係要做添。我會覺得咧就最好口腔去影啦，都係整牙啊、洗牙啊，即係睇下點樣去清理口腔嘅嘢。咁因為嗰粒星咧就同口腔有關啦，又有把刀啦，又有血光之災啦，仲唔係整牙係嘛？咁所以咧就應下啲血光之災會好啲。咁揸車特別又係要小心啲。咁喺感情方面咧就有可能會因為啲小事而化大嘅。咁可能會其中一個啦，可能係你或者你嘅另一半，哇成隻老虎咁樣啦，好惡死嘅，講嘢又 mean 啊，即係又好似咧口不饒人咁樣，咁見人就咬咁樣。咁自己話即係如果你係年份尾數7嘅，咁可能你自己啦就做事啦講嘢都係比較死板啲，即係唔識轉彎抹角，咁可能會得罪咗你嘅另一半，即係或者你另一半會好記住你講嘅嘢，咁所以有時咧就放遠少少，咁我覺得咧就溝通啫，即係同另一半就冇隔夜仇嘅。如果你係單身嘅話咧，就反而可能係有啲貴人，可能係會介紹到另一半俾你識嘅。去到年份尾數8嘅朋友咯，咁事業上邊咧就目前咧，我諗呢個月份咧都係比較低潮啲嘅，即係有如喺沼澤入邊咧，就好似哇，好似出唔到嚟咁樣嘅。咁記住咧，如果你好想去快速脫離呢個困境咧，其實越慢就係快咯，反而係
即係唔需要話好做好多嘢，諗住咧快脆去脫離困境嘅。咁有時跑得越快啦，傷得越重啦，我會建議你一穩陣穩紮穩打咧，一步一腳印咁前進咧，係會好多嘅。財運方面咧，嗱呢個月份咧真係破財嘅月嚟噶，咁所以就年份尾數8嘅人咧，呢個月份裏邊破財機率實在太高，咁破財風險好高嘅時候咧，就一般都唔會建議你做大額嘅投資嘅，借錢啊、投資啊、投機啊各樣嘢全部都唔建議做，尤其是咩賭錢嗰啲更加就冇，你輸嘅機率實在太高。咁如果你真係諗住借錢俾人去幫人嘅話咧，咁我諗你都事先做好心理準備噶啦，應該你當做善事就會好啲嘅。咁所以呢個月份咧保守少少啦，好嘛？咁健康方面咧，就係如果運動啦或者比賽時，即係比賽時間啦，容易腿部會受傷啦。咁因為出現咗個格局咧，就容易係會斷腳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會屈親、扭親、拗柴，就係斷手斷腳嗰啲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唔一定係斷手斷腳嘅，即係總之整親啊。咁亦都係私密部位嘅皮膚咧，可能會出現啲濕疹啊，或者係會有啲即係又唔一定係性病嘅，即係皮膚敏感咯。OK。咁所以就小心啲啦。咁同埋就感情方面咧，咁嗌交嘅機率又係極高嘅。咁所以就好似打仗咁啦，互相傷害啊，即係咧你做初一，我做15咁樣。咁所以咧就鬧交嘅話題咧，亦都好大機率係會同錢有關嘅。咁所以大家生活上邊啦，或者叫用錢，咁我會建議大家係真係好有條理地傾清楚會好啲。即係你點樣用錢，可能你都要俾你另一半要即係預先知道下會好啲咯，唔係可能突然間你發現咗，喂，做咩點解又唔見咗個錢啊？即係用咗筆錢去邊度啊？咁樣，咁你又解釋唔翻，咁就一定會鬧交。好，嚟到最後一 part 就係我哋不嬲都有嘅開運錦囊嘅。咁出生年份尾數1、2、3、4、9咧，咁可以喺屋企裏面嘅西南邊係可以即係類似 meditate 啦，即係或者叫冥想許願，即係幻想下你心目中裏邊一個願景，即係好似許下願啊，即係你可以視覺化下你想要啲乜嘢嘢，跟住然之後就走去北邊就擺一個金嘅玉璽，OK， 金嘅玉璽或者印章啦。咁就可以去吹呢個事業運或者叫考試運嘅。咁得閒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喺屋企裏邊出發啦，向西南先步行呢個15分鐘，跟住然之後就再去吸納吉氣。咁你亦都可以留意下咧，年份尾數1嘅人咧，可能就係你嘅貴人嚟嘅。出生年份尾數5、6、7同埋0咧，你可以喺屋企裏邊嘅東南邊大聲即係擘大口咁數錢，1、2、3、4咁樣，即係幾張咁啦，計數啊。咁同埋咧就做數錢呢個動作。咁出生年份尾數7嘅人咧，就應該會係你嘅貴人神隊友咁嘅。咁亦都可以係5同0嘅人咧，亦都可以佩戴兔仔啦或者雞形嘅飾物嚟增加運氣嘅。咁到最後啦，就係年份尾數8嘅人，你可以點咧？就喺屋企北邊放一條金龍，就可以催旺你嘅事運噶。咁喺呢個月份裏邊咧，就放金龍啦。咁然後就出生年份尾數3嘅人咧，就會係你嘅貴人嚟嘅。咁得閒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喺屋企裏邊面向西邊散步10至到20分鐘啦，即係最好就15分鐘以上嘅。咁你向西邊去出發，咁就會幫到你噶，吸納吉氣。咁我哋下個月再見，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要撳埋個啷啷，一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噶啦。